就係話子女成才嗰個秘密嗰度呢，係啊係真係有一個子女成咗才，仲做咗泰國嘅總理喎。係啊，有咩威得過？如果我個女係做到總理啊？不過咁喎，師傅，我淨係成日咧都記唔到呢位總理個名，我淨係記得佢係他信個女啫。我話俾你聽呢，我就要恭喜呢，即係佢老豆。佢老豆唔係，佢老豆叫邱先生。邱先生。哦，邱先生。他信呢本身呢係第4代嘅華人，佢本身呢係客家人嚟㗎。哦，係啊。佢客家人嚟㗎，所以佢本身係姓邱㗎。佢嘅中文名叫邱達新啊。哦。發達個達，新舊嘅新。係咯。所以我要恭喜阿邱達新先生，佢嘅子女，佢個女兒係做咗呢個泰國嘅總理。咁呢，所以呢，好多人問我：喂，個八字點睇啊？佢點樣？我話：唉，你唔使諗啊，你睇下隻眼得㗎啦。佢今年37歲，臨記37歲行面上邊個部位？係眼睛咯。係啦，嗱，所以阿美儀，你而家即刻上網，如果睇咗張相咧，你就會發現佢隻眼咧，好靚啊，靚到大佬做總理啊，梗係靚啦隻眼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啲咧就係俾你睇啦。如果你嘅子女隻眼得咁靚咧，你就有機會咧係第時做總理啦，唔知邊個地區啊？但係本身嚟講咧，呢個人啊，我哋點解而家講呢個人咧？係咯，佢個名就真係都未搞得清楚。係啊，美儀，你知唔知由頭到尾咧？最初咧，當佢出咗位做咗總理嘅時候咧，第一個名譯出嚟咧就叫貝東丹，係啦，貝東丹，貝咧就貝殼個貝，東係東方個東，丹咧就係丹藥個丹。臨記貝東丹係乜嘢五行咧？東就係木嘅五行，丹就係火嘅五行。貝咧係水嘅五行，水貝殼喺個水裏邊，貝係貴水。東咧，如果今年係神咧，今年東方就行東方木，就係寅卯辰。啊，呢個就係東啦。丹咧就係火嘅意思。哦，丹心個丹。丹係丁火，所以咧從貝東丹呢個名裏邊咧，我就依然係摸到一樣嘢，就係佢有水啦。佢有木啦，同埋咧佢本身有火。咁然後當我一上網一睇佢八字嘅時候咧，原來佢係丁火生於新月，即係生於呢個月嘅，而係本身係因為佢有呢一個嘅寅木，原來屬老虎嘅，同佢個大運個壬辰個辰咧就加埋個卯木就合成木局。咁而佢行壬水就係佢嘅官星，所以就揾出個答案咧。貝東丹咧呢個名咧，其實非常之旺佢。咁另外咧，佢第2期咧，嗱，阿美儀你手頭上有佢第2期個名對出嚟，就叫做乜鬼名啊？貝通坦。我哋就唔中意坦啦，大佬你坦咗喺度，咁樣係咪啊？唔係坦幾？你諗乜坦幾？我諗到個人坦咗喺度咋？呢個貝通坦咧就係而家佢哋想流行嘅譯名，但係咧即係如果佢可以改咧，我就提議佢用翻貝東丹啊。貝東丹18畫個筆畫好到飛起，貝通坦呢個筆畫衰到貼地，而呢個坦字咧係因為土字邊啦，咁而佢本身係真係唔要土嘅，因為丁火最怕土。另外嗰個坦字呢，因為個日字呢代表丙火呢，佢係唔要丙火，即係呢個名係會造就佢嘅側邊會有一個男性嘅人係會搶奪佢嘅權力，權威都選埋，但係嗰個唔係他信，即係唔係個老豆，係另一人。咁到底係代表乜呢？咁但係因為佢係行壬水係官星呢，佢係已經行咗4年㗎啦。佢仲有1年壬水運，跟住呢佢開個水庫，水庫裏邊除咗壬水之外呢，有癸水。咁即係話除咗佢嘅正官之外呢，係亦有七煞喺裏邊。阿美儀對個七煞好敏感啊！而家佢行咗1年之後呢，亦即係去到2026年呢，佢就要面對七煞啦。咁即係面對挑戰啦，係咪啊？好多面對挑戰啦。不過老虎嘅生肖咧，即係呢個性格咧有啲特點嘅。臨記，老虎嘅女仔有咩特別咧？個勇字擺喺心口嘅，同埋佢哋係咧唔中意打工嘅，係需要創業嘅。佢哋需要有目標嘅時候咧，佢哋要勇往直前，係唔會理其他人嘅。好啦，咁啊，阿美儀喺度記錄啦，我就即刻教你一個訣啦。因為身邊旁邊好多屬老虎生肖嘅人嚟嘅。嗱，當一個老虎生肖嘅人，即係能夠一個靚妹仔37歲，竟然做咗泰國總理咧，就所有屬老虎人都要慶祝噶啦，因為係自己生肖咧會貴為一個咁高嘅位置。咁咧你就要噏2句説話啦。虎男不在家，虎女多辯論。嗱，即係話逢親老虎係女仔啦，
就駁口駁舌嘅，亦即係話咧善於辯論，係曲都講翻直。係直可以講翻曲嗱，呢個呢就係我哋阿貝東丹小姐呢，即係我哋叫阿邱小姐，即係咁樣叫邱嘅。邱總理，佢另外一個名好正嘅，叫阿 Ink，墨水啊，Ink，I-N-K 啊，佢嘅乳名叫阿 Ink 啊。佢仲有個乳名喎，叫翁英喎。係翁英，係。咁啊，無論點樣 Ink 呢就水啊，即係水就代表佢官星啊，係嘛？但係 Ink 呢就會塗污咗東西。所以呢個名呢，就都係可圈可點，暗示咗嘅2026年同2027年呢，係應該係比較艱難啲嘅。咁所以如果屬老虎嘅朋友記住啦，虎男不在家。如果你係老虎男性嘅呢，你最中意去隔離屋度食飯，同埋隨處去，就好難喺屋企嘅，就成日躝街啊。咁啊，而且中意點呢？係早成就嗱，呢個靚啊，37歲做總理啊，即係屬老虎嘅人呢，好後生就可以去到好高嘅，所以佢哋通常係有中年嘅樽頸，即係去到40零歲就一定有麻煩。咁呢個都係應喺阿貝東丹小姐、阿邱小姐嘅身上嘅。咁所以呢，大家同佢嘅身上呢，就學得到老虎生肖呢個生肖嘅性格同埋特點啦。記住，老虎生肖嘅人係永遠唔中意打工嘅，係中意創業嘅。咁如果你個伙計係屬老虎嘅呢，你都預佢有少少呢係作下反嘅。頭先聽到啦，話即係個虎男不在家，婦女多辯論啦。噏得幾好喎！係啊，幾好啊！你而家總之老虎生肖出嚟咧，你彈呢兩句都冇乜衰噶啦，一定啱噶啦。而老虎人中意創業，中意創業嘅，好早就有成就噶啦。而喺賭場裏邊都有人見到佢，因為佢中意冒險。哦，冒險主義者，冒險主義者，即係好多人中意穩陣噶嘛。係。老虎人唔中意穩陣嘅，佢中意試下嘅。咁所以好多時都會撞板嘅。所以咧，如果塞車嘅時候，如果老虎揸車咧，佢一定話：誒，我唔會塞噶啦，我揾第二條路行。呢個都係屬於冒險精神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他信咧個女咧。咁我哋睇個八字裏邊咧，即係新聞就話啦，就話呢個女係乜嘢都跟啊，他信咩都聽晒佢話咧，八字真係嘅。點解啊？所以咧，嗱佢嘅八字咧，能俾你寫低啦。係丙寅、丙申、丁酉。哇，好多火喎！時辰我哋唔知啊。佢係丁火命。嗱，逢丁火命嘅人做政治人物咧，我哋就為佢震嘅。點解？丁火係中意咩？揾錢。係啦，政治人係唔可以揾錢。所以即係會好容易墮入到一啲錢銀嘅麻煩。咁我希望佢唔好。假如佢個名叫貝東丹呢，就應該係冇事。我提議佢用貝東丹，而且個音都比較好啲，就唔好彈啊！我哋中國人好怕彈嘅，第一係怕彈己，第二係彈咗喺度，你明啊？咁呢啲係得啖笑啦。第二樣嘢呢，啲人話佢會唔會受佢老豆影響？一定。個原因係點解呢？因為佢丁火生於新月。嗱，大家記住，逢馬騮裏邊咧就匿埋咗一個天干叫壬水嘅，而呢個丁火呢個人咧，壬水就係佢官星，原來佢官星係匿埋咗佢老豆嗰個密碼度，咁所以好明顯就一定係佢老豆影響好緊要噶啦。咁啊，呢個老豆而家你識嗌佢咧，就唔係嗌佢做他信，係嗌做邱生，阿邱達新先生，係啦，就係他信嘅真名。佢本身咧係第4代嘅華人嚟嘅，我記得嗰陣時睇佢嗰啲資料咧，好得意。佢阿媽咧係叫黃金利啊。係啊，佢嗰啲客家人啲名好得意嘅，即係唔知係咪佢要金咧，佢個名都叫黃金利。利咧就係道理嘅利，即係冇咗黃字邊嗰個利啊，鄉里嘅利，黃金利啊，好得意啊！咁佢哋都係華人咧，所以有個華人名嘅。但係阿貝東丹個華人名我就唔知，叫邱乜嘢我唔知。但係咧我就認為貝東丹呢個筆畫咧係比較吉祥嘅，咁所以我唔希望佢再彈啊。咁所以咧呢個就關於泰國嘅總理啦。